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今日我哋行一條最容易、最簡單、最快捷嘅路線上飛鵝山山頂睇日落。呢條路呢，主要都係行馬路同埋啲明顯嘅山徑同埋石級樓梯，1小時就可以到達九龍最高峰，睇晒西貢同埋九龍市區嘅靚景。我哋嘅路線呢係好直接嘅，喺飛鵝山道行到去百花林，跟住行樓梯上去飛鵝山山頂，跟住沿路落返嚟。單程真係1個鐘就搞得掂啦，爬升470米，行3公里啫。首先呢，我哋喺鑽石山地鐵站呢搭個巴士，攞192嗰啲都得噶啦，去德望學校。咁落車之後呢，向上行少少呢，就經過呢邊呢，就去到呢個清水灣道。咁我哋係沿清水灣道一直向上行啦。左邊好高嗰個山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嘅目標啦，飛鵝山。落巴士之後行咗300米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路口啦。我哋就要過馬路去對面嘅飛鵝山道啦。咁呢度記得小心啲車，因為佢哋普遍都開得好快。咁我哋就轉到嚟飛鵝山道啦。嗱，路嘅左邊呢度呢，就係飛鵝山1號啦，大名鼎鼎嘅自殺崖呢，就係呢邊上去嘅。想挑戰嘅行左邊，想輕鬆嘅繼續跟住我行右邊。咁而家我哋靠左行，繼續沿飛鵝山道上去啦。右邊有嚿石寫住飛鵝山，都幾啱打卡嘅。咁我哋沿住飛鵝山道一直向上行啦。咁兩邊都係啲別墅啊、豪宅啊。咁啲別墅啲名呢都好平實嘅，叫溫莎堡啊、樂閒小築啊、青雲閣啊咁樣，唔似得呢市區嗰啲豪宅咁樣咩帝咩王嗰啲咩璽嗰啲咁嘅嘢。咁嚟到呢個路口呢，我哋一如既往地靠左行啦。咁右邊呢條百花林路呢，我喺東洋山兔仔許願石嗰條片入面有介紹過嘅。我哋而家靠住左邊繼續行飛鵝山道。咁行飛鵝山道呢，記得行埋一邊啦，因為都幾多車嘅。如果叫架的士直接去到328嘅入口嘅話呢，真係半個鐘可以上到飛鵝山。咁行到上嚟呢，又有一個分岔路喎，右邊好似有個涼亭咁樣，前面呢有一個寫住馬鞍山郊野公園。咁但係其實呢條路呢，只係去配水庫嘅，應該冇乜嘢睇嘅。我哋繼續跟住條飛鵝山道行就得噶啦。咁再向前行少少呢，右邊就有個路牌寫住百花林，可以去到國父孫中山母親嘅墓啊。我哋好快到噶啦，再向前行多120米呢，就到山徑就入口啦。嗱，就係呢個位啦，我哋喺呢度呢上山。咁呢個位呢，有個名堂嘅，叫328。咁328呢，應該係呢度嘅高度嚟嘅。咁隔籬仲有塊危險警告牌喎，但我就唔係好明啦。呢條路呢，其實應該算安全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行右邊嗰條樓梯。咁由落巴士計呢，我哋行咗1.9公里啦，大概25分鐘就嚟到呢度啦。飛鵝山山頂602米，呢度呢就320幾，即係嚟緊呢，我哋要爬升300米左右啦。咁啊，基本上都係類似呢啲咁嘅樓梯級嘅。呢度呢，只係少少崎嶇，唔係好崎嶇，即係起碼冇玉桂山嗰種好大級嗰啲石級，冇嘅。唯一唔係幾好呢，就係好多仙人喺附近。我諗呢度附近啲風水呢，應該都幾好嘅。你諗下，國父孫中山嘅母親都喺附近喎。咁百花林上山呢條路呢，其實都幾好行嘅。即係路面夠闊，要讓路俾人或者係爬頭呢都好方便。雖然有啲碎石咁，但係佢都好明顯有一級級嘅，咁啊都幾好行嘅。咁沿途樹蔭又多啦。咁雖然就話曬唔到陽光，冬天咁，但係起碼都唔會有風吹啊。夏天嚟就唔怕太陽曬死，冬天嚟呢就唔怕俾風吹死。咁其實都算係咁啦。咁行下呢，身後開始有啲開揚嘅景啦。後面呢就係西貢嚟嘅。咁近山頂呢段路啲樓梯呢就比較窄啲。我哋而家見到飛鵝山山頂上面嘅發射站添啦。其實呢段路真係好快嘅，成條328樓梯都係行咗半個鐘啫，絕對係上飛鵝山最快靚正嘅選擇。我哋望一望身後西貢嘅風景先。咁我哋再向前行多少少呢，右邊呢就有條山徑向住正北嘅，咁就係去象山同埋東山嘅。行飛鵝山嘅正常嘅郊遊路線呢，就係行嗰邊嘅。咁啊可以由百花林呢邊上嚟啦，跟住行象山、東山，走去鑽石山嗰邊走嘅。全程大概都要4個鐘啊。而且象山落山嗰個位呢，有啲麻煩嘅，好鬼斜嗰度，所以最簡單最安全呢，都係行我呢邊。咁講下題外話啦，有樣嘢係好搞笑嘅。飛鵝山自殺崖咁出名，個個 YouTuber 都走去拍自殺崖，但係咪個個行山人士都可以去到自殺崖呢？
望住西邊嘅高樓大廈呢，其實而家背晒光呢，就好似唔係好睇到咁樣。獅子山就係清晰可見嘅，跟住就係慈雲山嘅發射站啦，大老山啊、象山啊、東山啊，呢條就我頭先所講嗰條路啦。咁啊，沿住啲山脊一路行到過嚟飛鵝山，呢個係飛鵝山上面嘅轉播站啦。咁啊，呢邊呢就係西貢嗰邊嘅風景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睇到呢，就係呢個啟德郵輪碼頭嘅風景啦。咁呢，我哋記得唔好停喺度喎，因為呢度啲風景幾靚都好，呢度只係一部分嚟嘅咋，前面更加靚啊！咁呢個呢，就飛鵝山山頂嘅直升機坪啦，你見到大家都喺度望住個夕陽啦。咁呢，上嚟飛鵝山呢度呢，有一樣好喎，就係呢啲人唔係好多。如果喺獅子山睇日落嘅話呢，應該都冇乜位俾你企嘅啦。咁啊，離開直升機坪啦，我哋繼續上去呢，上去飛鵝山嘅最高峰。咁啊，標高處呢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前面呢個呢，就係安達臣道石礦場啦。咁我個人覺得呢，過咗標高柱之後落山呢條樓梯呢，先係飛鵝山風景最精彩嘅位置。路線介紹嘅部分呢，今日已經完結噶啦。因為我哋睇完日落之後呢，都係沿路落返山嘅。望住一個咁靚嘅景行落山呢，真係人生一大快事啊！東九龍一帶呢，盡收眼底啊！我哋而家呢係向南行緊嘅，前面呢個呢係飛鵝山無線電站啦。咁市正嘅水泥樓梯呢就到此結束噶啦。前面開始呢就已經係呢個飛鵝山南脊啦。咁我哋喺飛鵝山南脊上面慢慢行，視野呢就好開揚嘅，兩邊都係懸崖嚟嘅，但其實唔係好危險，而且呢度呢好有一種呢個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啊！就喺呢度轉一個圈，你就會發覺香港真係好靚。咁前面呢度呢條路呢越行就越窄啦，而且呢邊呢係通往自殺崖嘅，就冇可能喺呢邊落山嘅，太危險啦。所以我就決定停喺度睇日落。睇住隻鹹蛋黃慢慢落山，真係令人好治癒。睇完夕陽西下，又想睇下城市夜景，所以我決定留多陣，吹咗陣風。日落之後呢，山上嘅氣溫真係凍咗好多，記得帶多件衫。其實飛鵝山呢度呢，真係要揀啱日子先好上嚟嘅。我之前上嚟3、4次呢，好似次次都係大霧啊、大雨啊，咩景都睇唔到嘅，會行得咁辛苦上嚟，跟住乜嘢都冇得睇呢，真係灰到爆。咁好幸運呢，今日嘅天氣真係幾好。咁我介紹呢就到呢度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片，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咁我下次出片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歡迎你哋留言俾我，同埋 share 俾 friend 啊。
東方之珠嘅夜景真係冇得輸。坐到7點半呢 Max 終於捨得落山啦。咁行夜山呢，真係記得要帶頭燈啦，唔係好大鑊噶。咁希望你哋會中意我呢條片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